歡迎嚟到 Bookmark 頻道。我想先問大家一個簡單嘅問題：人生入面，乜嘢先係最重要嘅？如果你一生人只可以活一次，究竟乜嘢最值得你用心去追求？今日我哋會介紹一本經典著作《完全的愛》，作者係亨利·杜孟德。呢本書話俾我哋知，點解愛係人生入面最有力量、最有意義嘅價值。杜孟德提醒我哋，愛唔只係一種感覺，而係一種生活方式，會影響我哋嘅行為、性格，同埋我哋點樣對待身邊嘅人。本書係根據哥林多前書第13章寫成，入面解釋乜嘢係愛，乜嘢唔係愛，並將愛同信心、知識、權力等價值作比較。杜孟德唔着重規條或理論，而係強調品格同埋愛點樣喺日常生活中實踐。好多人以為信心最重要，但杜孟德指出，愛比信心更大。信心係條路，愛先係終點，因為神是愛。愛唔只係慈善，而係包括忍耐、善良同埋對人嘅真誠關懷。愛唔係取代其他價值，而係成全佢哋。完全的愛就係咁嘅意思，就好似光穿過稜鏡，分解成唔同顏色一樣。愛其實係由9種元素組成嘅光譜。首先，哥林多前書13章4節話，愛是恒久忍耐，愛願意為別人等候，唔會心懷怨恨。特別係當我哋覺得被冒犯嘅時候，冒犯好多時因為我哋覺得唔被尊重、誤解或受不公平對待，無論對方係有心定無意。可能有人攞你重視嘅嘢開玩笑，否定你嘅意見，或者不停打斷你。正如杜孟德寫，愛係恒久忍耐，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，凡事盼望。因為愛明白，所以願意等待。唔容易被冒犯，其實係祝福。尼希米記8章10節話，靠耶和華得嘅喜樂係你哋嘅力量。當喜樂來自神，冒犯就冇咁大影響。我哋唔需要反擊或記仇，由內而外嘅喜樂幫助我哋用忍耐、恩典同饒恕回應，能夠快啲原諒人。第二，哥林多前書13章4節話，愛係又有恩慈。杜孟德提到耶穌係仁慈嘅完美榜樣，佢一向都對身邊嘅人做好事，無論佢哋係富有定貧窮，都唔會計較時間或者得失。呢種愛遠遠唔止一般嘅禮貌咁簡單。第三，哥林多前書13章4節話，愛是不嫉妒。杜孟德鼓勵我哋唔好對身邊好似過得比自己好嘅人懷恨，尤其係喺基督徒服侍上面。如果嫉妒滋生，就會失去服侍神嘅真正目的。相反，我哋蒙召要有慷慨嘅心，唔妒忌別人。我哋要學識為別人成功而高興，同時對自己嘅擁有感到滿足。第四，哥林多前書13章4節提醒我哋，愛是不自誇、不張狂。自誇即係過分宣傳自己，不論係明目張膽定係靜雞雞咁做。愛唔推銷自己，而係讚美神、鼓勵別人。呢個唔代表要貶低自己或者小看自己。C.S. Lewis 話，謙卑唔係睇低自己，而係少啲諗自己。書形容謙卑係藏起嚟嘅愛，呢個好啱耶穌喺馬太福音6章3節對我哋嘅教導。施捨的時候，不要叫左手知道右手所做的。第五，哥林多前書13章5節提醒我哋，愛係唔會失禮。書入面形容呢種愛係社交層面嘅愛，或者愛嘅禮儀。當一個人懂得尊重、體諒同保持良好禮儀，佢就可以喺任何場合，無論係社交場合、職場等等，都同人相處得好好。杜孟德形容呢啲人就係一個真正嘅紳士。第六，哥林多前書13章5節話，愛是不求自己的益處。
大部分人都認同保護自己嘅權利係合理，但從聖經角度嚟睇，愛教我哋淡看自己權益。書講，有時放低自己嘅權利，比一味堅持更有意思。耶穌就係最好榜樣，佢為別人捨己。追求個人權利若出於自私，該傲或冇愛係唔啱㗎。若出於謙卑、智慧，為公義、和平或別人好，而唔淨係為自己，就係正確。第7點，哥林多前書13章5節話：愛是不輕易發怒。書入面提醒我哋，壞脾氣唔係小事，而係一個好嚴重嘅性格問題，會傷害自己，亦會傷害身邊嘅人。杜孟德用浪子回頭個故事嚟講呢樣嘢。細佬返到屋企嘅時候，已經好後悔、好破碎，老豆好開心咁接納佢，但係大佬就好嬲，唔肯慶祝，顯出佢冇乜愛心。雖然表面上佢一直都係做得啱嗰個。杜孟德話：冇乜壞習慣，比起惡脾氣，更加令社會遠離基督教精神。壞脾氣好容易趕走人，而唔係帶人去恩典。壞脾氣好多時都係因為妒忌、該傲、冇同理心、殘忍同埋自以為義。當啲怒氣一直谷住唔理，遲早都會爆。我哋而家都見到學校、返工地方同公共地方發生嘅暴力事件，好多時都唔係乜專業罪犯，而係啲內心好嬲又冇愛嘅人犯嘅。所以一份唔輕易發嬲嘅愛真係好重要。第8點，哥林多前書13章5節話：愛是不計算人的惡。一個冇機心嘅人唔會暗暗記仇計分，佢冇乜隱藏動機，冇苦毒，更加唔會諗住遲啲先同你算賬。俾人得罪咗，佢會坦白面對，講清楚，然後選擇放低。呢個就係真正嘅唔記過錯。當愛得純真，就會願意饒恕，真心向前行，唔會成日翻舊賬嚟控制人或者證明自己啱。所以一個冇機心嘅人，就有一個願意饒恕、唔記仇嘅心。第9，哥林多前書13章6節話：愛是不喜歡不義，只喜歡真理。真誠嘅愛唔會中意唔啱嘅嘢，而係中意誠實、善良同真相。一個真誠嘅人會為真相而開心，唔係人講乜就信乜，而係願意謙卑咁去揾真相，就算好難，要付代價，都願意守住。總括嚟講，哥林多前書第13章加埋呢本書嘅啟示，就係教我哋去認識一種無私嘅愛，希臘文叫阿加皮。呢種愛就係上帝對人類嘅愛，同時亦係信徒被呼召去對他人表現嘅愛。雖然哥林多前書第13章經常喺婚禮上讀，但學識點樣去愛，其實係一生嘅功課。我自己覺得好值得定期重溫，無論係靈修定係每年作一次提醒都好。杜孟德講得好生動，呢個世界唔係遊樂場，而係學堂。人生唔係假期，而係教育。而對我哋嚟講，唯一永恆嘅課題就係點樣可以更好去愛。多謝收睇，唔好唔記得讚好、訂閱，仲要繼續同我哋喺 Bookmark 探索下一個題目啦。